去 Local 睇下有咩平嘢，同大家報道下。喂，呢個 OK 嘅喎 ，Meal Deal 啊，有 Big King Junior、Whopper Junior 同埋 Small Fry 一杯細可樂。呢個咪係學足嗰個麥當勞嗰個有個5蚊嘅餐㗎嘛，佢係學足佢。而家嚟到，哇 Asian Club Mall 好靚㗎嘛，天氣好光猛。而家行咗入嚟，呢啲全部係冇益嘅食品，高度糖分。而家有一派又話食得糖多咧，係刺激個炎症咧，唔好啊！嗱，呢啲薑茶或者灰茶都有益嘅喎。呢個奶特價緊喎，一個7毫半喎，往日2蚊嘅喎，就椰奶平啦。椰奶個半銀錢。如果大家有聽我講巴比倫食呢一個，每日食一角椰子救返條命，你就知道呢個椰子幾好嘢。雞蛋啊，大蛋3個9毫3，呢度啲蛋咧全部俾人掃晒。呢個7個06，特大蛋嚟嘅，歸 A 拉廚，佢唔係特大啊，拉廚啫。就好多各種各樣嘅蛋類、芝士類。呢啲魚蛋嚟嘅。而家隨住大陸嘅航海技術發明咧，即係一隻船行得出好多啊！即係去公海度捕魚啦，所以好多魚佢係喺海度撈一樣即刻製埋啦，就好平，好多平嘅魚。啊！大量好嘢平嘢，自己嚟揀啦嚇。佢有部分嘢咧係$1或仲平過Dollar Store啊，用呢個嚟吸引啲人買。你如果有 app 咧，可以用 President Choice 嗰個 app